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城批會啊！又嚟到呢個香港新街景嘅時間啦啊！今次我哋去嘅地方咧就係新界西貢區嘅將軍澳啊，就嚟睇呢個喺2012年4月20號刊憲嘅個街名咧叫做唐仲街嘅啊！咁全長咧就255米，就係而家唐仲街嘅延展部分嚟嘅啊！咁城批會今次咧就要實地試踩一下嘅啊！咁首先我哋去咧就係搭呢個港鐵啦，就去到呢個將軍澳站就落車，咁就去到呢個 A 出口嗰度咧，跟住咧我哋一出去望到咧就望到呢個唐仲街噶啦啊！咁就一路向南行，咁就見到左邊咧就有一啲住宅學校咁樣嘅啊！咁咧去到南行嘅時候咧，就去到盡頭嗰個位置咧，就有一間叫播道書院嘅啊！咁隔離咧有一條路咧就圍咗圍板，而家就未通車。嗰個位置咧就係我哋今次去嘅目的地，就係唐仲街嗰個新嗰個位置啦啊！咁雖然咧就封咗圍板啦，但係我哋冇理由就咁空手而回㗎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次咧就會咧喺呢個閘閘度窿㗎嘛，係咪？喺個閘個窿度咧攝個鏡頭入去，究竟咧呢個未來嘅將軍澳係點樣嘅咧？呢條新街係點樣嘅咧？我哋就睇一睇其實都呢個七七八八㗎啦不過咧呢個地方咧，其實將軍澳南呢個位置咧都有一啲未來嘅發展咁樣嘅。呢個咧應該就係第一步嘅。未來咧呢個位置應該做咗好多新街命名嘅好啦，今次我哋睇到呢度先，我哋下一次再見，拜拜。